各位网友早晨，我系五仔早晨，我系希。我哋希 five 晨早新闻报串啊！今日天气好似好多云咁，请大家俾个 like 支持下啦。今日天气如何呢？嚟到八月二十号礼拜六，强烈季候风信号系现正生效嘅。咁一道广阔嘅低压槽为南海北部同埋广东沿岸带嚟骤雨，所以今日天气预测系短暂时间有阳光，有几阵骤雨，稍后局部地区有雷暴，最高气温约31度，吹和缓至清劲嘅东南风，初时离岸及高地吹强风。咁今日最高紫外线指数大概系8，强度属于甚高。听日开始咧，骤雨就会逐渐减少噶啦。下个礼拜初大致天晴同埋酷热。好啊，哇！喺天文台话菲律宾东对流云团蠢蠢欲动啊，几日之内咧会形成热带气旋。咁咧，我呢几日咧个身咧有啲位咧就冤冤地，我怀疑咧即系同呢个台风有关。有冇咁巧咧？次次都系你喎，我觉得系啦。好，咁今日有咩新闻同大家讲下先？去。睇到有个黑人啊，非洲裔嘅啊，一个港铁站啊，就唔戴口罩啊，仲打爆个警员个眼镜添，哇！喺袭警，最后咧就俾警方制服嘅啊。咁啊，琴日咧个十一岁嘅僆仔放火啊，个邻居阿婆咧证实系死亡啦。啊，你扑街啊你！我话咗啦，你咁样搞法咧，即系应该都入男童院嘅呢个，系啊。贪玩好玩唔玩？老豆老母点教仔嘅？玩火嘅玩唔玩？吓咁啊！荃湾工厦嗰边拉咗成50人，啊个场面都几人多吓，夸张有相睇。咁另外咧，之前有个女警啊，认啊洗黑钱同埋认同人借钱就判囚啦，坐几耐咧咁？咁另外又讲一讲啊，吓你有个中环嘅女人俾人揸波波喎，啊咁两个男人咧为咗佢而打交嘅。应该一个男人护花，但系两个一起打交咧，就双双都被捕啊。另外就话有个出猫嘅女警咧，终于咧都系辞职啦，即系阿妈系高层嗰个咧咁样。哇，确诊数字日日又多一啲，琴日就仅仅6000，而家咧就6445，哇，真系越嚟越多人啊，就8人死亡添啊，仲有。咁啊，犀利啦！咁啊，睇到咧疟疾嗰边咧，疟疾都多，一个礼拜多咗66宗，吓累计有超过160名输入嘅患者，叫大家注意啲蚊，唔系啲蚊针嗰啲有病嗰啲血，嗰啲寄生虫喺啲蚊度惹落第二个度咧，香港惹开就好麻烦。咁啊，暂时都未系，咁啊，但系都多，因为输入个案多啊嘛，咁啊，大家。小心啲蚊啦，唉，咁啊嗱，確診嗰度咧多到去到6445啦，再創反彈後新高。啟德社區隔離設施都要用啦，啊，因為你太多人啊嘛，仲死咗8個添，嚇。咁佢嗰度咧而家累計啊留醫啊，有成1900人噶啦。就258宗咧，就新入院嘅，36人危殆，25人嚴重，咁啊多8個死亡啦，咁樣啊，咁啊話都好似7男1女嚟嘅嗰個死者，係啊，好誇張。咁啊，另外咧，多過10宗嗰啲個案啊，輸入啊，啊，英國25單，印度19，美國16，菲律賓同泰國就各14嘅，南韓就11。唉，泰国都系讲啦，晏啲同大家讲啊，专题离晒谱。咁啊，另外咧60多栋大厦啦，纳入强检啦。将军澳、叠翠轩、红磡啊、海逸豪园都上榜噶。咁但系其实去到边度都系有噶，啊，总有一栋喺附近嘅。咁啊，得个知字啦吓，自己就去检验啦。因为床位嘅紧张啊。檢測個案啊上升啊，亞博館啊同埋啟德隔離設施都要重開接收新冠患者喎，嚇咁啊多咗啲呢啲啦，係啦。咁我有朋友啱啱去新加坡旅行啊嘛，翻嚟要隔離3+4，一個人啊過到嗰邊佢話冇嘅喎，佢冇檢測嗰啲嘅喎，直出直入個陽性非陽性都唔理你嘅喎。
咁另外佢戴口罩啊嘛，佢影咗啲相翻嚟話，佢話我沿途見到啲人淨係得佢兩個戴口罩嘅，香港過去嗰陣，咁啊香港同世界各地都好唔同，而家呢邊啊上升隔離啊，病床嗰啲咧就準備，咁但係有啲地方咧就會即係放寬啦，你哋聽翻我哋世界新聞你知啦，好。咁样咧，要讲一讲啲新闻先啊，详细嘅讲文内容啊。唉，阿 Sir， 劝你戴翻个口罩咧就唔成功嘅。咁啊，非洲裔啊，假难民啊，眼镜都打爆你嘅，要出动胡椒喷雾咧就射佢。咁啊，好混乱啦。呢个咧前晚十点嘅喎，吓点解咁啱最新有新闻出咧？个前晚噶啦呢个。鐵路警區一對男女警員在尖沙咀巡邏，發現一個非洲裔男子就不戴口罩的，上前截查啦。期間啊，這個非洲裔男子情緒激動，出手襲擊男警，嘗試逃走。這個男警咧手臂和面部都受傷，眼鏡仲爆埋添。警員啊，向這個非裔男人發出口頭警告，不過咧。上前企圖將佢制服，但對方極力掙扎，咁啊話兩個都雞手鴨腳嘅，啊無力徒手將佢制服啊！而非裔男人同行嘅女同鄉啊，一度同警員糾纏就倒地，最終男警啊掹出碌警棍戒備啊，再抽出胡椒噴劑就向呢個非洲裔男人咧就狂噴，先能夠成功將佢制服嘅。咁呢個咧就盧旺達籍嘅男人，22歲，就持有行街紙流港嘅，涉嫌襲警同埋拒捕咧就被捕啊，被扣留調查啦。咁啊，同埋你冇戴口罩咧都要罰款噶，越搞越大鑊，叫你戴口罩啫，戴都未必要罰款嘅，佢未必啊，但係好難講啊。咁啊，最後咧搞到襲警咧要俾人拉埋嘅啊。咁啊，好混亂啦！就係啲尖沙咀呢個情況就，尖沙咀都好多案件嘅噃。尖沙咀有個地方叫名人站，名人站啊專賣名牌嘢噶嘛。有個男賊人啊扮客喎，入嚟睇嘢咯。啊，俾幾隻勞力士我睇下，最貴嗰啲，最貴嗰啲。咁啊，天眼影到喎。阿賊啊，扮客啊，扮客人啊，就扮傻啊，就搶三隻勞力士，啲職員追啊，話追唔到啦，點追咧？啊！這個前晚嗰個搶劫案咧，而家咧就有片睇噶啦，喺網上，同埋三隻錶咧夾埋係94萬啊！琴日有講過60幾萬個資料係錯啊，而家更新94萬啊，三隻錶90幾萬，你攞銀紙都唔知，要起碼要攞個袋啦，係嘛？一個夾仔啦，咁佢三隻勞力士咧就94萬啦，方便啦，一搶租走啦。啊！未有成功阻止男賊登車逃走喎，哇！有車等埋佢添嘅，咁啊係喎，真係有架接應佢嘅灰色私家車喎，咁啊一個負責走佬，一個負責咧就係、是、做呢啲咁樣嘅，好似演戲咁樣啊，接應啊，好似做戲咁樣要扮客人，跟住入去咧一立就搶就走啦，咁啊鬥快跑，好。咁琴日中環咧都有個案件，女子就被空襲，美國男人啊，個美籍男人啊，護花喎，同個印尼男人就互相毆鬥咧，就同遭官非啦，因為呢啲叫打交嘛。今日頭先凌晨2點啫喎，其實蘭桂坊都幾雜嘅，佢你話咩色欲都市，我之前喺蘭桂坊拍嗰啲男女啊，同個鬼妹啊，屌無端端有個。飲醉酒嗰啲鬼佬扮曬嘢，無端端走嚟揸嗰條女，跟住嗰條女話 fuck you 咁樣啊，跟住哇，我哋以為佢開頭以為佢玩啊，走埋嚟笑下笑下，點知咧走埋嚟抽水，大無私樣嘅喎，跟住走翻埋去飲酒都有喎，呢啲咁嘅揸空事件我都見過兩劑，一次咧就喺廟街咧俾啲南亞裔揸啊，去到中環咧俾鬼佬揸，咁而家今次咧見到咧。就嚟呢個印尼男人啊，印尼男人揸佢，咁啊有個身形健碩嘅美國男人消遣之後咧，佢帶同兩個南亞裔女朋友喺呢個威靈頓街嘅，啊咁啊搭的士等的士，咁另外有個飲醉酒，哇周身公仔喎，心口同兩隻手都有紋身嘅，
印尼裔男子突然间咧就空袭一个南亚裔嘅女人，咁个美籍男子因为佢身材健硕啊嘛，啊你揸我条女，咁啊上前同佢理论先，话个鬼佬带住两个南亚裔女朋友，系两个啊女友人啊，一拖二啊，咁啊其中一个俾佢揸咗之后咧，咪打佢啦，大打出手啊，两败俱伤，咁啊地上都围下血迹斑斑。印尼有啲都幾好打噶，佢有啲做保安啊，或者乜嘢，係啊，總之喺菲律賓魔將嗰啲又好犀利噶嘛，打功夫，咁啊你冇似大隻喎，兩個都啊血跡斑斑喎，咁啊涉嫌公眾地方打交啦，咁啊將兩個涉案男子拘捕啦，兩個都有身份證嘅啊，咁啊俾人揸波嗰個南亞裔嘅女性咧就腳部扭傷喎。點解咧？係咪個手裏面嗰個內力一揸個胸嘅時候一擰嗰下咧，擰到只腳咧？啊，呢個唔知啦。啊，咁樣就冇事。啊，同行女友就自行離開，全部咧，其餘就帶翻警署調查啦。唉，真係案件啊好多。咁啊，講一單咧，哇，犀利犀利！再有男子又係拆單元啊，今次79萬啊！咁有錢嘅人都唔睇新聞嘅，789,000元啊，當你79萬啦。啊，發咗410元佣金俾你咧，就俾人呃咗79萬，戇居噶啦，唔睇報紙啦，拆單元騙案，即係唔睇報紙嗰啲戇居居走咗去泰國尼泊，唔係泰國啊，柬埔寨都似啊，唔睇報紙好蝕底啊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咧，之前個女警咧就俾人拉咗啦。佢而家話承認洗黑錢，向報案人借錢，咁啊判囚咧就21個月嘅。法官就話咧：阿 Madam， 你嘅呢啲咧叫知法犯法。佢個錢唔少啊，佢串謀洗咗53萬黑錢啊，就100萬嘅港幣啊，就問嗰啲報案人借錢，亦都接受被捕人士60,000元嘅貸款。哇！你真係見到人啊借，你真係當人係提款機啊！早前承認兩案啊，涉及洗黑錢啊，同埋咧定名人員索取利益啊，嗱接受利益共4罪喎，就判囚21個月，都成年幾喎，阿 Madam 要坐，犀利啊嗱，咁呢啲就知道咩係唔啱咩係啱咧，就唔好亂咁嚟啦。咁我頭先講防疫啦，咁啊警察咧喺荃灣工廈咧個無牌樓上吧度咧。拉咗50人喎，場面壯觀喎。你睇到左下角張圖就知啦。咁啊，警方啊，反三合會行動組聯同啊，集項調查隊新界南總區嗰個機動部隊，就喺琴晚啊，就雷霆數月喎，反罪惡行動喎，突擊搜查喎，好多間嘅。餐飲場所啦，遊戲機中心啦，麻雀館啦，咁樣同埋樓上吧嘅，樓上吧嗰度啊人多啦，哇，28支烈酒，144罐啤酒，你夠唔夠飲噶？有成50人，36男咧就14女啊嘛，年齡介乎15至30歲啊，15歲出嚟蒲啊，仲要蒲啲咧就冇領有酒牌嘅場所嘅，啊咁啊委委5000啦，唔知你有冇錢俾啦，15歲就係啦。另外警察啊喺天水圍咧就搜到毒品掃毒啊，檢獲毒品同埋過100萬嘅現金，兩兄妹被捕喎，哇陰公啦，唔知邊個教壞邊個啦？24歲嘅阿哥，20歲嘅妹，兩個涉嫌販毒咧就被捕嘅，被捕男子啊現正扣留調查，被捕女子啊保釋候查，即係阿哥啦就唔關阿妹事啦。找到91克懷疑就氯胺酮，64克就懷疑大麻，現金100萬，毒品就不多的，現金就很多了。哇，為什麼會這麼多錢的呢？真的應該之前出了很多貨，如果不是都沒有線跟你回來啦，100萬現金啊，那裡真的一大袋了。好，無牌吧就不少人的，佢長沙灣有個工廈都有無牌吧喎，警察拉咗男負責人同14個酒客，根本周圍都係，周圍都係啊！大家唔好去呢啲地方啦。依家你話私鬥啊，私鬥啊，同我去啦，咁樣都唔好啦。咁啊，深水埗音樂中心都有賭檔啊，真係私鬥啦。主持啊，賭客咧9個人被捕嘅。
所有私鬥都是不安全啊，唔應該去。咁啊，另外咧講下呢係咪交通嘢啊？啊，荃灣公路私家車被狗自炒喎，撞狗就要報警，被狗咧就都要報警啦，因為撞到爛曬喎架車，車位就冇人冇寫，咁你咁好心即係避只狗，架車爛曬最多賠咩啫？保險啫係嘛？昨晚十點。一宝马房车沿住荃锦公路行驶期间，突然失控猛撞石凳，又反弹，哇！头冚啊接起，司机冇事喎，车啊烂咗。佢话报称有狗咧冲出马路嘅，咁另外有个失魂的士大佬撞埋前车个车尾，想走啊！哇！事主有个车 cam 见到你个车牌喎，撞完你个车走啊！唔係話咁啊！睇翻車 cam 記錄咧，就揾出真兇啦。原來嗰個的士啊，有曬車牌，有曬證，咁冇噶，咁啊人贓並獲咯，係啦。咁而家好多車 cam 啊，唔好諗住 hit and run 啊，走唔甩嘅真係。好咁，另外咧，之前咪有個 madam 啦，見習督察諗住升職啦，咁啊走去出貓啦，出貓出得渣喎，有張紙俾人揾到嘅。咁啊，涉事女警咧就。我唔捞啦，啊辞职啦。咁佢阿妈咧就系呢个曾任助理处长嘅，啊咁样冇啦，玩完啦。佢个警察嘅生涯咧，自己咧就断送咗，啊唔识咪唔识咯，使乜出猫啫？系咪先？啊咁，另外要讲一讲，而家阴晴不定啊，无端端行雷闪电噶嘛。咁但系有啲大妈咧坚持都游水嘅。阿大媽仲話咧冇做虧心事咧，唔怕俾雷劈添啊！阿救生員啊，上網問啊，喂救唔救好咧？呢啲佢係喺露天泳池工作，就惡劣嘅天氣啦。但有位大媽泳客咧，始終都唔想翻水啊！喂喂，雷暴喎、啊、咁樣，佢唔怕嘅，啱啱就壞事都唔怕俾雷劈啊！啊，令到阿救生員都好無奈。佢喺一個 Facebook 嘅專業啊，叫做勞工處啊，奴隸個奴喎，勞工處度發文就話：喂，咁點啊？而家救唔救佢好啊？如果俾人劈中，冇嘅，你劈中咪你平時有啲撈垃圾嗰啲撈啊嘛，咪撈翻佢上嚟咯。唔係點啊？跳落去電啊，俾佢冇理由啊嘛。咁同埋你呢啲咁樣嘅情況，唔係話雷暴要刪詞嘅咩？嚇、啊，有咩問題咧？咁啊，救生员话听到佢话冇做亏三次，话唔怕俾雷劈，咁唔知好嬲定好笑啦。佢如果你真系俾雷劈中，我点救你咧？咁头先教咗你噶啦，捞嗰啲垃圾嗰啲溜嗰啲啊，捞翻件垃圾上嚟咁样咯。啊，好啦，咁另外咧讲下，哇，抵玩喎，电脑节2022，佢荧幕电视都抵买。咁就話3000蚊就玩到個32寸2K 嘅曲面熒幕啦！哇，係咪抵玩呢？我唔識啊，睇落去望即係俾啲家庭電器好似好平平好多咁樣啊！咁啊望下咯，我就唔係電器迷嚟嘅啊！咁啊而家開始噶咯喎，去到22號星期一啫喎，買飛入場啊！個35蚊啊張飛，哇！唉、哎，咁你～睇入去掃下電器啦，消費券用咗添，都唔知道用唔用得消費券，再研究啦。好，咁啊，大家食嘢方面咧，真係要相當之小心啦。佢而家煙三文魚啊，有嗰只叫做沙門氏菌啊，火炭 Bomba Sandwich 啊，冇啦，你而家話俾你聽要停業啊，暫時關閉啊。希望改善啊！睇下先，因为啊，由12號开始有8個人食咗火炭 Bomba Sandwich 外卖鸡肉烟肉三文治后咧，就食物中毒啊！咁啊，跟住咧，咁啊点啊？咁啊，梗系要闩一闩门，睇下咩环境啦。咁当局咧，即系卫生局啦，就系琴日公布啊调查进展啊。佢揾到呢2宗嘅中毒個案咧，就話個煙三文魚啊，就有嗰個沙門氏菌喎，嚇咁啊大鑊啦！呢啲食壞人噶嘛，咁你煙三文唔係熟嘅咧咩？咁樣係咪熟嘅咧？喂，唔係喎，佢係咁煙咗層鹹味喺上面咧，就懟俾你食嘅
咁所以就佢本身含有致病原 D 组三门氏菌啊，亦都公布咗佢系超标啊，咁所以就唔得啦，佢系要停咗业先啊，停咗业先。当局指佢向负责人同埋员工提供食物安全同埋卫生教育啊，吓要佢哋彻底消毒。佢所有香港出售嘅食物啊，无论系进口同本地生产咧，必须咧适合工人食用啊。如果违反，一经定罪咧，最高可判罚款50,000同埋监禁咧6个月啊！哇，咁你无端端即系你好难 check 噶嘛？你要，所以你买生卖生嘢嗰啲咧就蚀底啊！你点知啊有菌？咁有菌咁点整啊？你话如果个三文鱼煮熟佢啦咁样啊？咁啊冇咗刺身咯，系咪先？所以生嘢啊，大家买嗰个同卖嗰个都要相当小心啦。啊，咁啊讲翻啦，11岁个僆仔纵火案啊，你死啊呢次，60岁个阿婆吓，咁啊喺医院咧一日之后咧就死亡啦，应该系中咗浓烟啊嘛。呢个18号放火系啦，咁啊话嗰个66岁嘅女人啊昏迷啊。然后咧，延至啊，琴晚啊，9:29啊，证实死亡啊。事件中，一名34岁菲律宾籍女邻居，亦都吸入浓烟不适。唉，咁呢个僆仔啊死啦，系咪误杀咧？呢单嘢咁样搞法，佢又喺单位门外啊，燃点着香枝啊，即系嗰啲香枝啊，即系拜神嗰啲香咯，再点门外嘅衫。估唔到咧，火勢咧一發不可收拾咧，就害死咗個66歲嘅女人。啊，應該呢啲唔係燒死啊，吸入濃煙昏迷啊，係啊，但係好毒噶嘛啲煙，黑色嘅，你諗下嚿煙幾誇張？唉，咁啊過身啦。咁另外咧，琴日有個81歲嘅女人啊，啊腦退化噶，自己離開咗醫院啊。佢話失蹤幾日之後咧，今晚咧就翻屋企喎。咩料啊？脑退化症81岁嘅女人啊，前日啊擅自离开病房啊，唔知去咗边，揾嚟揾去咧就揾唔到嘅。佢夜晚啊，佢话就即系报警啦，求助啊，吓呼吁公众啊，就话寻人。佢话隔咗一日啦，系啦，就揾翻当事人啊。后已经离开医院之后咧，就自己自己翻咗屋企啊，吓唔知系咪自己啊，系人哋喺街定点啊？佢话净系话佢翻咗屋企啊，咁啊得啦，翻咗屋企冇事就得啦。好啊，咁啊另外咧有事啊，呢个彩德村富贵狗堕楼断成两截，哇，分开两橛喎。佢琴晚10点喎，佢人跳楼嗰啲新闻我睇唔到喎，今日竟然有只狗咧喺牛头角彩德村呢个彩敬楼啊！就一躍而下咧，就斷開兩橛，哇！跌落大廈對開空地啊，陰公咁啊，用膠袋咧，膠袋啊就遮住狗屍。經過初步調查咧，相信慘死嘅貴婦狗啊，喺大廈高層跳落嚟。咁啊，狗主事後咧到場助查，咁啊慘啦，喊喎，喊曬。你係咪打開咗隻窗啊？冇閂埋啊？哇！真系陰公咁啊，一隻狗咧就咁一個生命咧就飛咗落街。好啦，講下呢、這個啊食嘢嘅新聞，你哋聽下啦。咁啊，兩餸飯嘅熱潮咧應該就退減啊，但係咧都係香港啊人成日食嘅。咁喺新聞嗰度睇到咧，估唔到啊，網民最愛嘅兩餸飯六大菜式咧。唔知道你知有冇份啊？你中意食嘅嘢嗱，咕噜肉咧就排第3嘅啊，原来系咁样嘅。蒸鱼啊唔受欢迎嘅喎，啊点解咧？都有啲原因嘅，你估下，你想讲啊？有骨，有骨，唔系度度蒸得好食咧，同埋斩到细细嚿咧。你出去蒸条鱼啊，正正经经条鱼大大条吓、啊，又有肉食。佢嗰啲有啲好下难噶嘛？喂，20蚊个三餸饭，你仲想要几大条鱼啊？买条鱼都60-70蚊啦，系咪啊？佢整一嚿个你叹系嘛？有骨啲位唔靓都未定啊！咁啊平靓正啦，咁你知道两餸饭有阵时又出鲍鱼，又出又出龙虾、象拔蚌都话有嘅，60蚊有找。喂，好似大埔区有啲系
有啲係咩個龍蝦三種飯咯，走去朝阿勝先，我哋揾人。咁啊，唔知大家想中意食乜嘢啦？咁啊，頭六位究竟係咩咧？有冇你心目中嗰只咧？咁樣嗱，大家知多啲好啦。第六位就係蒸水蛋嘅，可能啲人貪佢夠清啦，清清地啦，咁啊好啦。你知三餸飯其實嗰啲嘢啊，都係比普遍係鹹啊。日日食真係神虧啊！因為我朝頭早起身，我講完嘢咧冇耐我就食嗰啲三餸飯，個口仲係好清嘅。一食落去，哇！要鹹到咧，第一啖鹹到咧想攣，已經感受到自己係充滿鹽分啊！一啖啊，食到尾嗰陣時又唔覺鹹喎，咁你死啦！個腎覺噶嘛，你唔覺咁蒸水蛋係第六位啊！我覺得呢個可以長嗌嘅。啊，比較健康啲。咁有啲人話：點解我自己都識蒸咧？嗱，唔係咁易啊！蒸到佢唔巢皮，嚇、啊、又啱啱好緊緊熟，都係功夫啊！你自己係可以蒸噶，咁啊食三餸飯慳時間啊嘛。第五位咧就番茄炒蛋嘅，呢啲啊一道道好食。番茄炒蛋就有陣時炒蛋有陣時落油落得勁咧，就係咧好似老麥嗰啲炒蛋又係，哇！真係太過油膩啊，所以我都麻麻地。之後就去到蒸肉餅了，蒸肉餅其實我自己都一般的，一般的，為什麼呢？因為蒸肉餅蒸親你好吃的那些通常都肥肥豬肉，吃下去淋那些就肥豬肉了，乾那些就是什麼啦，就是不是肥豬肉啦，但是乾又不是沒那麼好吃的嘛。第三位去到咕嚕肉，咕嚕肉就肥肉啦，糖蒸啦咁樣。第二位是魚香茄子，魚香茄子呢就成日臭腳味嘅，有啲鹹魚啊，有陣時係咪啊？咁啊，好餸飯，不過都係勁鹹咯。同埋茄子冇油泡過，邊度好食啊？索為啲油咧，啲植物又極度肥膩啊！咁竟然第一位咧叫椒鹽豬扒喎，就唔係間間有得食椒鹽豬扒，但係都叫有啖肉食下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就呢個咧，反而椒鹽豬扒係第一位嚇。咁啊，蒸魚嗰啲咧就不入流啊，可能始終好似參差啊。有人話蒸魚啊，肉質啊，越放越霉啊，咁啊係啊，我哋蒸魚成日都話，哎呀即刻蒸啊，幾多分鐘啊，跟住整殼整個滾油淥落去啊，好刁轉噶嘛，我哋廣東人食魚啊，咁所以就冇嘅呢啲入唔到流啊，三餸飯嗰啲魚，除非係特別啲嗰啲，成條倉魚俾你加10蚊嗰啲可以諗下。咁啊，今日啲新聞我見到好似風平浪靜喎嚇，冇乜大單嘢。咁其實係好事嚟嘅，其實好事嚟嘅，咁就祝大家今日有個平安嘅禮拜六啦，唔該曬，拜拜。